潘甲斯咪達，我係今日依然都係被訪者 Miyabi，咁我哋有請今日嘅記者。Hello，我哋係連續2集嘅記者，Honey，我哋今日嘅採訪話題就係關於喺日本睇戲啊，究竟係點咧？日本睇我好多怨言咯，淨係係咩？點解你一開始冇同我講嘅？我嘅怨言係咩？佢啲翻譯真係好撚屎。哦，咁我哋逐步逐步嚟，呢一 part 唔好嚟住先。我記得之前講電影嘅時候，我已經呻過，佢啲翻譯真係好撚屎。所以你咁常翻香港或者去台灣嘅時候，就會去睇戲。係呢個就係原因，因為佢啲 fake 真係好撚事，除非真係我夾唔到個檔期，即係例如啊，最近嗰個美國隊長，又或者嚟緊5月頭嗰個雷霆特工隊，呢個我真係夾唔到，冇辦法，呢段時間根本就唔會翻香港或者翻台灣嘅時候，我就迫於無奈之下，只能夠喺日本睇，咁史迪仔咧？都夾唔到啊！屌你！但係日本都會上噶嘛，只不過係時間本都問會上，題啦嘛，係咪啊？佢個翻譯依然都係屎嘅，你明唔明？因為佢個套戲裏邊係講英文，佢英文翻譯出嚟做日文字幕，佢嘅翻譯就係屎，但係你可以睇英文版嘅，佢冇英文字幕噶，OK？唔係即係，但係佢係講英文版嘅。講英文，但係佢字幕依然都係日文，咁所以你諗下，即係我喺呢兩種語言都唔係特別優秀嘅情況之下，首先我個腦要吸收咗呢個英文，再對翻佢日文字幕，跟住然之後再將佢 mix 翻做廣東話，等我自己理解，其實好撚攰，你除咗佢翻譯得唔好之外，仲好撚攰啊！超級難啊！咁佢會唔會有日本配音版㗎？會有，但我非常之唔中意聽，因為你會聽到出 Q 晒氣。我冇問下啫，我都冇諗住聽啲唔係原音嘅嘢嘅。我頭先我有睇過邊一套係日文配音嘅咧，好似真係冇啊！我就算即使佢嘅場次係比較少都好，我都一定特登係要揀翻英文嘅咯。哦，但係如果喺香港，你接唔接受到動畫嗰啲變做廣東話配音啊？如果係即係迪士尼啊或者皮斯嘅嗰啲，我會接受到係聽廣史東話版，迪仔咧？因為可以，我可以嘅，因為其實反真心佢嗰啲咧，佢嘅廣東話版你反而其實係會比較容易啲投入到佢嘅笑點。我曾經有一套喺邊度咧，好似係尋找多利，尋找多利裏邊咧，其實你聽翻廣東話版嗰個親切感同埋佢裏邊提到嘅嗰啲梗咧，你係會比較親切啲嘅。即係你聽英文版，佢個中文字幕可能即係呢個都要透睇翻譯嘅人啦。一垃圾！下就係為我又唔敢話佢係垃圾，即係唔佢啲中係即係睇文字幕係翻個人，廣東話字幕嚟㗎。唔一定全部都係噶嘛。有啲佢會係中文噶嘛。我依家係講緊話，即係例如佢一個梗，佢可能佢英文講完出嚟之後。美國人啦，我美國人會識笑嘅，咁但係如果你係聽英文版，你個中文字幕佢係跟翻直接翻譯翻佢意思，你可能唔明佢講緊啲乜嘢，即係又或者有啲翻譯佢就可能覺得為咗要貼近令到人哋易明啲，佢就會翻譯翻港版嘅嗰個梗出嚟，咁樣亦都會有。但係如果係咁樣嘅情況之下，我就覺得咁其實你既然都係咁樣翻譯嘅話，咁點解我唔去聽廣東話咧？因為你廣東話直接佢配音嘅時候，會為咗比較貼近啲本地嘅文化，已經會將嗰個笑話將佢變咗做香港化嘅笑話咁樣。係啊，所以我係如果睇動畫呢啲，我都比較中意睇廣東話配音嘅。係呢啲我係會 prefer 廣東話配音多，即係我記啊，得我好似唔係唔係，收回，點解啊？收回，即係因為如果係日本動畫，我會睇翻即係如果日本動畫，我會睇翻日文咯。但係如果係係海外，係係，我都係。如係要如果日講翻清楚。本嘅係啦，日本動畫我會睇翻日文嘅。O K 但 O 係 K，但係如果我喺日本睇我有喺日本睇過《Toy Story 4》嘅，咁但係咧因為日文真係好出戲啊，佢講日文，跟住然之後咧，所以我係睇英文版嘅。我諗起迪士尼嗰啲講日文嗰啲好出戲咯。係啊，即係因為我去迪士尼都已經咁出戲嘅時候，我就覺得哇唔得啊，我一定要聽翻英文版啊！哦，咁呢個啊，我醒我都係。起啦，唯一一套我迫於無奈之下一定要聽日文配音嘅係咩咧？Harry Potter 嘅 4D 版。
因為佢冇出英文版，跟住哦，我就被逼要去聽日文版，哇！但係 USJ 聽 Harry Potter 嘅時候，真係簡直聽到我個人都癲咗。都係出晒氣咯。我真係唔係講笑，大佬。係啊，我哋翻返嚟呢個，我哋拉開咗好遠。對唔住各位，所以你明唔明點解我真係好大意見對於日本睇戲？但係你都好常喺日本睇戲噶嘛？近呢一年少咗嘅，因為我記得好似舊年冇乜特別戲係令我非常之有衝動想去睇，同埋因為舊年搬咗，即係已經我以前住嘅嗰度距離戲院只係5分鐘，但係跟住然之後依家如果我要睇戲嘅話，我要搭個車，咁就更加少咗衝動啦。哦，因為你而家5分鐘嘅路程，你係去咗唱 K。係啊，所以就變咗唱 K 多咗啦。以前就冇乜點唱，就因為嗰度附近冇 K 可以唱。OK，咁唔記得咗因為我連講咩？獅子王都冇睇到喎，我連獅子王都冇去戲院睇。你唔係翻咗嚟香港睇咩？趕唔切啊！佢十哦，最後二月上講唔切。噶嘛，佢12月上，咁但係我12月尾啊，唔係11月尾、12月頭，我喺台灣，本身諗住有冇機會夾到睇咧，但係因為我記得佢唔知12月中定12月尾，咁所以就最後睇唔到。嗰時我本身有諗過，定係我喺日本睇呀？咁但係，我真係頂唔順佢嘅字幕啊，大佬。哦，你話新嗰套啊？咁佢係重新訂製，即係重新制定定還是佢係重新嘅一套戲嚟㗎？全新嘅我一套。講緊木法沙嘅嗰一套啊，獅子王。你講緊再之前舊嘅嗰一套，真係 Lion King 唔係木法沙嘅嗰一套，嗰一套我係有入到日本戲院度睇嘅。哦，OK，我都唔係咁清楚其實，哈哈。你唔知？我以為佢宣傳都 OK 多，你居然唔知啊？可能佢宣傳 OK 啦，但係我全部都冇睇到。好 OK，Honey 唔係一個中意睇戲嘅人嚟。咁 OK，唔緊要。喺日本睇戲係咪要整會員㗎？都係，即係同唱 K 一樣。你可以唔整㗎，只不過你係唔會享受到會員嘅優惠啦。香港嘅話我就唔會整會員啦，因為就算點解咧？香港嘅會員佢好似冇乜優惠咁啊，因為你整完之後。哦，我以為但因為係日本你唔喺香港添。唔係，我就算以前成日喺香港每個禮拜睇戲，我都冇整會員嘅。但係你日本你整咗會員之後咧，你每個禮拜嘅唔記得星期一定星期二就會係會員優惠日，咁你就唔使咁正價睇。哦，即係係，可能有9折、8折咁樣。我唔知道嗰算係幾多折，即係例如你依家正價可能係1700、1800嘅話，但係如果你會員優惠日你去睇嘅話，就會係千二或者1300咯。哦，減幾百蚊咁樣。係啦，但係咧，除咗你呢個咁樣優惠價錢咧，其實佢每個禮拜三都會有嘅，即使你唔係會員。哦，即係佢每個禮拜三就係大眾優惠。係啦，咁但係我都係會有做會員嘅原因，點解咧？因為你做會員，你睇夠6套戲之後，佢就免費送你一套戲。哇，咁好似幾好喎！呢個任何無論係 3D、4D。哦，如果你 3D、4D 嗰啲，你就要加翻 3D、4D 嘅錢咯。IMAX 你又要加翻 IMAX 嘅錢。哦，但係就普通嘅話，佢就會送你任何都可以睇，唔係，任何即係時段。係任何時段。哦，咁好似幾好喎。係啊，所以我就一定會有做會員咯。佢500 yen 一年咯。哦，要俾500 yen 一年梗係要都唔係好貴喎，啦。即係以年費嚟講都好似唔係好貴。如果成日睇戲嘅咪係咯，即係好似如果依家我咁少睇戲嘅話，其實我就已經覺得好似有少少唔係咁抵咁樣。因為我以前我最高峰即係狂睇一個月最少睇一次嘅時候，我係3間唔同戲院嘅會員。哇，好威啊！即係冇咩威，你呢度就15咯。梗有一間喺你左近啊！唔係佢會係方便咗我揀時間咯。唔係喎，我諗下，其實戲院唔係僅有一間喺你左近嘅喎，至少我去旅行嘅時候都冇話見到有戲院。如果你係住新宿嘅話，就真係梗有一間喺你左近嘅。你新宿勁多戲院啊，大佬。哦，即係時代都好佢唔似多戲院嘅喎。佢唔似唱 K 咁樣，梗有一間我會望到喺左近咯。
哦，都係，即係佢就一定唔會夠唱 K 嘅咁多噶啦。但係我就覺得東京嚟講，佢都已經算係僅有一間喺你左近噶啦。即係對比起京都、大阪咁樣嘅話，哦，都係，可能我去開大阪嗰邊，東京只係去過一次，冇乜點留意到。你下次再嚟嘅時候留意下咯，我就可以咁樣講咯。咁我想問下嗰啲預售券係咩嚟㗎？係點樣用啊？預售券咧，佢就都係對比起正價嚟講，都會係平咗嘅。因為我頭先正價咪話1700、1800咁樣嘅，咁但係你預售咧就淨係1500嘅啫。咁咧佢同埋佢呢張預售券咧，一定係會跟翻嗰套戲去 design 咯，即係佢就會一張卡仔，一張八達通咁大嘅卡仔嘅紙卡仔，跟住你反轉後面咧，佢會有個 number，跟住你拆走咗嗰個 number 之後咧，你上網訂位買飛，你就係用呢個 number 去買咯。哦，即係就但係變咗你睇咩時段都會係1500咯，就唔使再俾翻。即係我當你可能你星期六最多人嘅夜晚7、8點咁樣去睇，即係你如果你又唔係會員，又冇買預售嘅，咁你就要俾1800去睇。但係如果你有買預售嘅，因為你預售你事前買你即係1500啫嘛，即係你講緊係俾你1500，你就可以去睇到套戲咯。哦，哇！但係佢可以有好有收藏價值喎，係嗰套戲嘅設計特別嘅一張小卡仔咁樣。係啊，我以前我又曾經有一段時間又係瘋狂收藏呢啲卡仔，勁多收藏咗。而家咧，而家喺邊度？依家冇啦，依家冇掉咗啦，我依家。你掉咗啦？你全部掉晒啊？我唔係掉咗，我冇掉，我掉掉咗，咗，掉掉咗。咗，係掉咗。點解啊？而家冇，你唔想收藏咩？而家嗰啲？因為我依家少咗去睇戲，跟住然之後同埋依家好似近呢1、2年都未至於有乜嘢戲係令到我真係勁中意，即係唔買佢個預售唔得咁樣，即係我當例如柯南啦，柯南我年年都會去睇嘅，但係我中意柯南，但係未至於中意到我覺得要放棄我個會員優惠，要去俾多200-300 yen 去買佢預售卡。哦，佢會員就唔可以同呢張預售一齊用嘅。冇得你冇得一齊用嘅，因為你會員你上網，你會員嗰個優惠你係冇得同預售嗰張卡拉埋一齊，因為你預售卡係電影公司出，唔係戲院出㗎。但係我見到咧啲人有即係有實體同埋有電子版啦。但係如果我為咗呢一張預售卡而買，我一定會買實體，唔會買電子版嘅喎。我未聽過有電子版嘅預售卡咯。係咩？我上網睇嘅都係我都唔知㗎。我唔知啊，因為如果我買嗰，我一定係會買實體咯，因為我特登要放棄會員個優惠而去買佢張預售卡，我就係為咗收佢張卡仔啊嘛。就係咯，我都係上網睇啊，見到嗰啲預售機全部都係可以，又係 I 人，又係 I 人作品嚟嘅，又係可以自己撳，唔需要同任何人溝通。有嘅咩？我未見過。如果我要買預售卡，我都係真係 counter 講話，我想買佢張預售，我想買呢套戲嘅預售卡咁樣。咁你可能真係咪好耐冇去同我上網搜集嘅資料唔一樣？我對上一次睇嘅戲係《九龍城寨》啊，唔係，對上一次睇嘅係《巨人 4D》。咁對上一次買嘅預售券咧？哇，好問題。哇，真係唔記得喎，Spiderman 啩？哦，咁真係好耐冇買，真係。真係唔記得，真係唔記得啊！一係 Spiderman，一係 Lion King 咯。哦，因為係啊，而即係 Toy 家 Story 咁樣，真係唔記得。我上網睇嘅時候都已經係機械化啦，已經係一部一部機，唔再有人接待你啦。但係應該唔係間戲院都有呢個機。哦，因為可能佢有啲預售卡，佢係會包埋嗰個贈品嘅，咁所以佢機一定係出唔到個贈品俾你，所以你最後都要去翻 counter 嘅。哦，即係可能最後都要去換領咁樣，就索性不如喺 counter 嗰度一次過。係啊，因為例如 Spiderman 咁樣啦，佢會送個一個翹住電線嘅嘢俾你咯。哦，翹住電線，即係佢嗰嚿少少嘅捉住嘅電線嗰個公仔咁樣。點解你會知㗎？我有影過相嚟咯。唔係啊，我憑我嘅理解能力去理解啊。係啊，就係嚿咁樣嘅嘢咯。OK，咁係咪去親電影院睇嘅人，大部分都會買嗰啲電影場看？
你講呢樣嘢咧，周邊啊我以前又係嗰啲咁樣。曾經有一期咧，又係好瘋狂咁樣買呢個電影長刊，跟住後尾我發現我自己睇完一次之後，就呢世都唔會再睇，我就覺得有啲浪費，我就冇再買過啦。我想講喺香港唯一好值得收買過，藏，但我想講好值唯一得收藏，買過就真係好值得係收藏。嵐嗰個。我都有買，我都有買呢個，我都有買嘅。Alice 我都有買嘅。但係嗰個係我覺得即係因為喺香港好少呢啲嘅，即係喺香港唔係真係有嗰啲電影長刊嘅，佢最多都係嗰啲 poster，即係而家最近興嗰啲咪就 poster，或者你攞個飛尾去換嗰啲襟章咁樣。但係真係電影長刊喺香港嚟講係唔多嘅，除非你睇舞台劇嗰啲先會有啊嘛。所以九但係龍城喺日本寨唔係有咩？真咪就係話唔多咯，即係佢唔係真係套套戲都有呢一啲咯。如果佢套戲都有出，我可能攞喺香港嘅時候就已經會買好多咯。但係我想講日本嗰啲其實真係非常之值得買。我真係我呢度建議大家，如果你真係好中意一套戲，而咁啱嗰陣時你個人又喺日本，你唔需要入去睇套戲，你只係走去 counter 同佢講你要買呢套戲嘅長刊都得嘅，係真係非常之值得買。因為例如啊，Fantastic Beasts，我有買過佢嘅長刊，哇！佢內容係非常之值嘅，你同埋你一般長刊只一千，我覺得真係好值。佢哦，係非常之咁佢詳細咁樣介紹，即係連啲衫嘅手稿啊、design 嗰啲佢都會有咯。我好似好正啊！咁請問佢入邊係英文定係日文呢？日文。哦，咁另外你推介，即係你推薦要買呢個長刊嘅另一個原因係有冇呢？冇啊，就佢入邊嘅內容基本上係好值得收藏咯，真係。哦，就只係咁，同埋佢係可以你唔使憑票去買嘅，你可以就咁淨係買長刊都得。即係如果我一個人我係唔中意睇戲嘅，但係我好中意買電影長刊，就當自己睇咗一場戲嘅，都可以咁樣嘅。可以，佢唔會 check 你噶，即係你就當係買電影嘅周邊咁樣。佢每間戲院咧，佢都會有一個角落頭仔，就係買電影嘅周邊長刊嗰啲都會喺嗰度買嘅咁樣咯。咁佢哦，就唔會 因為我 check 你嗰陣時。到底有冇睇戲咁樣嘅。因為我嗰陣時喺香港睇嵐嘅時候，可能因為我張飛係包埋呢個長刊嘅，所以我係要拎住張飛去櫃台嗰度換。而呢個行動我係排隊排咗一陣，哦，哇！薩斯噶阿拉斯。因為咁大家都係同一場戲，但係大家都要憑住個飛去換呢個長刊。冇，日本唔係，日本佢我自己我唔敢講話睇過好多啦，但係即係 so far 我自己睇過嘅，我係未見過有話佢有一個 package 係買電影飛加長刊嘅，然之後你之後再攞張飛去換個長刊。暫時日本我未見到有咁樣。哦，咁係咪幾乎好大部分都會有呢個長刊啊？頭先唔記得咗。套戲咩狗屎垃圾戲都一定會有，只要佢有喺戲院度上，佢就一定會有長刊。咩狗屎垃無圾嘅戲都無會有。論係海外定係日本自己國係，內。冇錯，動係。畫咧，動畫有冇啊？會有，一定有。總之你只要有喺戲院度上，就一定會有長刊。哇，好勁啊！咁樣好似好勁咁啊！係啊，所以其實嗰時我有諗過咧，即係九龍城站喺香港好紅嘅。嗰時我其實有諗過，咁我日本上嘅時候，我買翻出去。要唔要買翻？係咯，要買翻幾本，跟住喺香港炒。但係因為香港你哋自己又有出你哋自己嘅長刊，跟住我就諗，咁其實如果係咁比較起上嚟嘅話，咁應該都冇乜幾多人會稀罕佢個日文長刊啦。咁要睇下內容究竟係咪一樣咯。如果係唔一樣嘅，有啲人真係好中意嘅，我覺得佢會拎去收藏咯。我唔知啊，因為我冇買。哦，因為好似阿我覺得九龍城有寨係好幾本㗎嘛。睇嘅。嚇，有 OK，幾本？嚇？佢好似佢嗰個5乘20嗰個不斷播嘅演唱會，好似話出咗幾款㗎嘛，唔係咩？即係幾版，即係有 version 1、嚇？version 2，唔係咩？我唔知喎。好似我買嗰個 version 已經係轉咗版嘅第3版嚟咯，已經係有少少唔一樣啦。嚇？聽淨係香港啦。聽啲忠實 fans 講咯，即係唔係我咯。我唔知喎，阿娜小哥我淨係買咗一本咯，我嚇，又未聽佢有佢有幾個 version。我唔知係咪因為香港真係特別啲，叫有幾個 version 咁樣啦。係咩？但係因為我喺上網睇過人哋，好似我嗰個係第3個版本嚟咯。佢好似之前有一個係白色底咁樣嘅，我嗰個唔係啦。總之就係咁樣啦。我係黑色我個印底咯，象係我係黑色底。係咯係咯。
係咯，就係咁。我已經係去到好尾先睇㗎啦，因為我知係啊，我都道一定會係係啊。好多人，所以我已經即使嗰時我已經係住喺戲院附近，我都係揀到最尾佢就落咁樣嗰陣我先去睇。哦，咁可能我同你係同一個喎，因為但係你話呢個係已經係唔係第一次喺日本播噶啦嘛，係已經係再不斷咁樣播。應該係日本播咗先，跟住香港先有啊，係嘛？係，但係唔係即係唔係第一次啊嘛，已經係香港就話第一次，但係好似日本唔係第一次啊嘛，我冇特係咪咧別留意，唔好意思，？OK 對唔住，OK，我冇特別留意。咁係咪除咗電影場刊之後，都仲會有嗰啲其他嘅周邊，即係譬如可能一套戲嘅嗰啲公仔啊，嗰啲都係喺電影院嗰度買。冇錯冇錯，佢每一套戲，總之只要係有喺戲院上嘅戲，佢一定會有周邊同埋場刊，好一定會有。忙啊！我突然間覺得喺日本電影院做嘢嘅人好忙啊！還好吧，咁多唔多人係即係喺入邊食嗰啲爆谷啊、熱狗啊咁樣？我唔知喎，我冇特別留意啦。但係我覺得就日本睇戲嘅整體嘅水準咯，我自己個人嚟講，我覺得係好過香港好多。嚇，例如咧，例如香港會有人傾偈，日本咧其實你係基本上唔會有。啊好好啊！香港傾偈呢一個啦，睇手機呢一個啦，都係，唉，真係唔係咁好啊！睇手機我未遇過嘅喺日本，但係我有遇過，即係你依家智能手錶你都可以睇到 message 噶嘛，跟住就係，見，但係我有遇過有人睇智能手錶，咁但係因為你睇手錶其實佢哋 mon 係乾咗，但係其實同睇手機一樣咯。我自己個人感覺，你同開個手機出嚟睇都係一樣咯，只不過佢係冇手機個 mon 咁大啫嘛。我都好唔中意有人即係喺度撳佢自己隻錶。其實都係噶。我有個朋友佢有呢個智能手錶啦，佢話佢係冇意識嘅，佢係 feel 到隻手震咧，自然咧就轉上嚟望咁樣，但係佢係唔想嘅，即係佢係想睇戲嘅，咁佢就會係轉上嚟望一望，跟住又收翻入去咁樣，keep 住呢個動作。好擾民咯，我想講。佢話佢係冇意識嘅喎，佢聲稱係。我唔知啦，我冇實際問過啲 friend 關於呢一個佢聲稱嘅問題啦。係因為 feel 到震先望一望。唔信你，因為我冇用智能手錶，我唔知啦。但我就淨係覺得真係有啲困擾咯。唔係會啊，同同埋即你無論同埋，就任何發算佢哋自己唔光。撳嚟睇都好咧。如果萬一咁啱咧撞正有人不停狂 send message 俾佢咧，佢個 mon 都係不停着噶嘛。哦，咁啊係，咁啊係。佢，一樣都所以我而家係困擾，其實都係一樣咯。我想講，係啊，所以我而家個朋友睇戲嘅時候咧，佢係會用另一隻手撳住另一隻手。點解唔索性除咗隻錶咧？咁我係佢，我會即係由佢一坐低嗰下，我會除咗隻錶，跟住之後預備起睇完套戲，預備起身，我先戴翻隻錶，我會咁樣咯。好但係過你我相信成個幾兩個鐘嘅姿勢都係一樣咯，大佬撳住隻唔手。係，又係有啲搞笑嘅。但係我相信應該有個掣會令到佢係喺某一個時間唔會閃燈，即係譬如我校咗勿擾模式咁樣，佢可能就唔會閃燈咁樣。佢唔會閃燈，但係都會震啦。跟住然之後，大家又會下意識咁樣望一望先咁樣咯。但係佢望一望，可能個 mon 就唔着啦嘛，係純粹震。我唔知啊，我冇戴啊，我唔知呢啲有戴嘅人嘅習慣係點樣啦。我都唔知啊，我都係咁樣問翻嚟嘅，我都係靠問人。唔知啊，可能下次問下我阿媽啦，我阿媽有戴。係咯，跟住除咗咁樣之外，仲有就係一定睇完片尾先走咯。哦，即係你會播埋歌睇晒片尾，就算片尾冇彩蛋都會睇埋片尾先走。日本係咁樣嘅，啊，即係佢唔會好似香港咁，如果播歌佢就開燈。唔會，佢依然都係暗。你講起呢樣嘢啊，我哦，舊點年咧啊點啊，十一月十月頭咪翻去台灣嘅，跟住之後我一到埗嘅嗰一日嘅第一日，我睇咗係咪叫《焚城》嘅嗰套，即係劉德華嗰套啦，跟住我睇咗啦，跟住之後佢結局完嘅時候，我處於一個感動嘅狀態之中啦，即係嗰個情緒嗰個感情仲喺嗰度嘅時候咧，佢喺度出緊片尾嘅時候，佢啪着咗個燈，跟住然之後啲人又就因為我睇個場係非常之少人咧，跟住之後啲人已經喳喳林走晒啦，跟住之後諗住掃場個工作人員已經揦住晒啲架撐企喺個門口度望住我。諗住等我走先數，跟住我本身諗住，不如我堅持坐到佢完咗先起身啦。但係因為嗰個工作人員嘅目光實在太過熱情啦，結果我未睇晒片尾我就走咗咯。
你我覺得有竟然冇堅持，啲可惜呢個位。我覺得你係會堅持嘅人嚟嘅喎，你會理得我本身你使又係真係好想俾咗錢，堅持，我堅持咗1分鐘左右。佢目光真係佢嘅目光完全就係屌你阻咗我收工啊！點解坐喺度做乜撚嘢啊咁樣？佢目哇！我覺得光完全係咁樣，你明唔明啊？呢個真係同日本好唔同咯，即係可能香港同台灣都係處於一個你播歌嗰啲啊，播嗰啲片尾嗰啲，我完全冇興趣啊，走先啦咁樣。咁可能佢哋啲工作人員又係快啲走晒佢啦，你唔好阻住我清潔啦，仲要做下一間啊咁樣。係啦，係啦，係啦，台灣同香港係咁樣噶嘛，但係日本唔係。同埋咧，即係我未試過喺香港或者台灣度睇戲嘅時候係會唔係台灣有試過一次，但係香港未試過啦。就即係帶買去嗰度嘅嘢食或者嘢飲，跟住入去睇咁樣啦。即係我唔知，所以即係你睇完嗰套戲之後，你個垃圾係就咁留喺個位度，跟住等工作人員掃就得，定係你要自己帶走？我唔知係邊一樣啦。但係如果你日本嗰啲咧，點解你要帶走嘅？梗係啦，啲人係要拎去下邊係會有個垃圾桶嘅，佢會叫你帶埋啲嘢食嗰啲嘢飲嗰啲空殼攞出去掉咁樣嘅，即係其實佢個垃圾桶已經準備咗俾你噶啦，你都唔需要話你要出去揾垃圾桶噶啦，但係你要喺你自己個位嗰度拎落去咯。但係當然有好多人都唔會拎啦。因為去日本咧，佢就直情係會推埋個垃圾車喺嗰個院嘅門口嗰度俾你掟。係咯，即係一樣咯，佢真係一樣。哦，原來香港係咁嘅。其實佢唔係推喺門口咯，佢直頭係推埋入院啊！你係必經之路會遇到一個垃圾桶咯。唔係佢必經，唔係日本就係必經嘅出口咯，係必經嘅出口，佢就放咗個垃圾車喺度俾你掟垃圾。哦，但係真係有啲人咧，真係好衰，就係劈晒喺度咯，就係咁。日本冇嘅有，日本冇。咁日本有冇話嗰啲咩借 3D 眼鏡？即係可能你睇一套戲係 3D 嘅，跟住你買飛嘅時候，佢點樣？你俾多啲錢買定係借咁樣？冇借你一定要買，所以如果你唔記得帶你就仆街啊！哦，因為好耐以前香港係借，跟住咪要還翻俾佢，又係推個垃圾桶出嚟掉落去咁樣嘅。不過而家係買咩？嘅，我唔知而家係買。啊，冇印象。哦，係啊。因為我本身係好少睇 3D 或者係我本身好少睇 3D 或者 IMAX 戲嘅人嚟嘅，即係除因為你唔非想戴兩副眼鏡。首先唔想戴兩副眼鏡啦，其次就係俾貴啲啦，接近已經係俾個 double 啦，跟住所以同埋我覺得 3D 其實係好冇必要咯。真心唔知講咩。我係願意俾錢去睇 4D 嘅人嚟嘅，但係我就覺得 3D 其實好冇必要，因為佢唔係話做到真係非常非常之逼真。係啊，同埋你坐唔中嗰個位咧，你啲嘢就飛唔到去你面前，你 3D 唔到噶啦。係啊，所以我其實好唔中意睇 3D 場。同埋特別我哋戴眼鏡呢啲人咧，真係又係兩種痛苦嚟嘅。即係雖然係你可以戴 con，但係你唔係日日都戴住副 con 出街噶嘛。咁你戴眼鏡戴住兩副眼鏡咧，你係你知道你自己嗰日要睇戲，你知道嗰日要睇你等戴 con。唔係，即係我話你有啲人係你係可以咁樣選擇，但係唔係人人都好似咁樣選擇噶嘛。咁就係有人要戴兩副眼鏡咯。我記得咧，我之前咧有個朋友咧，佢本身就係戴眼鏡嘅人嚟嘅，佢唔戴 con 嘅，佢特登買咗一個 3D 眼鏡，係夾喺個眼鏡嗰度，夾喺佢自己個眼鏡嗰度咯，即係得塊鏡片嘅啫。咁你就夾喺自己個眼鏡嗰度，咁你就叫做唔使戴兩副眼鏡咁樣咯。即係如果係我嘅咧，我會特登情願特登用自己嘅時間去就翻嗰場戲，即係揀翻唔係 3D 嘅時間去睇咯。哦，係啊，我而家都係揀 2D 嘅啫，都唔會揀 3D 嘅，除非唔會睇得特別開心咯。除非嗰套戲嘅宣傳嗰個點係講緊話 3D，跟住然之後依套戲我又真係好想喺戲院度睇，咁我可能就會迫於無奈之下去睇佢 3D 場。如果唔係嘅話，我唔會咯。即係 IMAX 其實都係一樣，但係好難撞㗎喎，有時你真係坐唔中嗰個位咧，你 3D 唔到，你根本感受唔到嗰件事。所以我睇過 3D 嘅場次應該一隻手數得晒，香港同日本加埋嘅。哦，我係盡量依家都唔睇 3D 啦，依家都一來都真係好貴啦，百幾蚊。係啊，所以我咪就話咁，其實如果你價錢唔係差好遠，即係當然我知 4D 嘅會係再貴啲啦，但係講緊如果你價錢真係只係俾多10零蚊嘅話，我會情願係睇 4D，即係佢個體感係真係對比起 3D 真係好有價值好多。你有冇睇過 4D 啊？我就正想講話，我冇睇過 4D。你冇
過，喺迪士尼嗰啲 4D 算唔算 4D 啊？唔算啦。咁冇啦，冇睇過 迪士尼， 4D 啊。你講迪士尼嘅戲嘅 4D 啊？唔係啊，喺迪士尼入邊啊，迪士尼樂園，迪士尼樂園入邊有 4D 嘅戲可以睇嘅咩？佢唔係有嗰啲嘢叫做 4D 嘅咩？即係坐住邊啲啊？有啲嘢噴啊，嗰啲。哦，你講嗰個米奇話嗰個唔同，我話俾你聽，戲院睇嘅 4D 係點？佢張凳都識喐㗎，係講緊你坐緊個幾兩個鐘，好似感覺上坐緊個幾兩個鐘嘅過山車，即係套戲裏我哋邊嘅角色上次一俾人打。齊去迪士尼，你聽我講埋先，講埋先。你套戲裏邊你嘅角色俾人打，你張凳係真係會有動動兩下去打你嘅身體㗎。咁同震震凳一樣啫嘛。唔同個 level 係唔同嘅，話俾你聽，完全唔同啊！啊，個價錢都唔同添。係，但係我覺得你真係可以揾一套你好有興趣嘅戲，而佢又咁啱，你中唔中意睇巨人咧？如果你中意睇巨人，我係非常之建議你去睇巨人嘅 4D。係呢套戲，我完全係覺得，如果你唔係睇 4D，你不如唔好睇。哦，咁冇辦法啦，真係冇辦法。你諗下，唔好睇你諗下，你想體驗呢個立體機動裝置，你係咩嘅感受？你就係 4D 先至可以俾得到你呢個感受。OK，我相信你啊。你依家真係同我買飛，你嗰陣同我啊，買飛。最近啲韓團咧唔係嚟，最近戲院會播啲韓團嘅演唱會咧，電影版啦，唔係演唱會，電影版嚟嘅。跟住咧，佢哋會有嗰啲拉闊咗熒幕咯，即係喺戲院入邊好似有3個熒幕咁樣嗰啲。係啊！我有睇過呢啲，我有。哦，你喺日本有睇過係咪啊？我喺日本有睇過VTuber 嘅演唱會。但係我想問咧，你咁樣有冇覺得你即係佢咁樣拉開咗你覺得有冇開心到，定還是其實佢拉開咗你係要轉嚟轉去咁樣睇？即係你唔可以喺你嗰個位嗰度用你直望嘅視覺一次過睇晒3個 mon。因為我嗰次我買嗰個位咧，因為嗰次係我第一次睇，咁我唔知實際上即係到底要買咩距離先至係，即係個體感係最好，觀感體驗係最好，所以我就買咗比較後少少嘅位。跟住點知結果最後我哋實際坐之後咧，就覺得好似有少少太後，因為你係已經係講緊你個人唔使喐，你一嘢望晒3個 mon。哦，即係坐得太高啦。唔係厚啊，唔係高噶，照樣都係厚。都係平嘅，都係平嘅。係啦，所以我就覺得還好啦，咁樣即係可能如果你坐得前就真係好，就真係正如你所講，唔知睇邊一個 mon 咁樣。咁但係因為嗰時就 OK 厚咁樣，所以我就冇呢個困擾。哦，因為我最後都冇睇到呢個場嘅，但係我會諗下佢係咪真係令到我會咁感受到嗰種環迴立體嘅感覺咧？我又覺得應該冇佢講，即係冇咁誇張咯，仲要好揀位先可以做到呢個動作咯。係，所以其實嗰次我睇完一次之後，我就覺得就係咁，我冇乜特別即係普通嘅，冇乜特別再大啲嘅感想咯，我真係。我個 friend 就睇得好開心嘅，我就咁樣咯。即係同你同行喺同一個視線範圍睇就好開心，會唔會係因為你冇咁愛咧？你都可以咁樣講嘅。如果唔係點會佢好開心，你冇乜感覺啊？唔係，即係咁嗰個係佢最推嘅嗰一個嚟噶嘛？咁但係我睇就係佢講緊已經係唔知已經講緊係好尾段班嘅嗰啲嚟噶啦。即係如果以頭10個嚟講，佢已經係尾段班嗰啲嚟。咁你點可以要求到我俾到好充沛嘅感情佢？啊，咁我想問你睇呢一個 VTuber 嘅演唱會嘅時候咧，你係可以企起身啊，揮手啊，大嗌嗰啲，定係唔得㗎？佢會有分應援場同非應援場。我同我 friend 睇嘅係非應援場。點解你哋唔係睇應援場嘅？反而我唔中意睇，我唔中意有人喺度嘈。我同佢都唔中意有人喺度嘈。咁係咪非應援場係少啲人睇㗎？如果係嘅話，我好中意睇呢啲。我哋嘅體感上又好似真係比較少啲人。因為咧喺香港亦都有呢一啲啦，但係因為香港咧佢係冇特別，即係唔係間間戲院啦，可能有戲院有應援場同埋非應援場，但係有大部分嘅戲院都係冇特別講話你係可唔可以應援場呢件事嘅。但係咧啲人就會即係好
好覺得好可惜啦！哎呀，我去嗰場啊，啲人好似都唔一齊企起身，唔一齊投入咁樣嘅，咁樣企起身唔得吧？企起身你會遮到後面啲人嘅喎，大佬。全場企，即係咁你後邊咪又企起身咯，即係佢就係咁樣咯。吓，戲係啊，院喎，大佬，依家唔我係演唱第一次。會喎，大佬。係啊，嗱，我想講我第一次去呢一啲場合睇，我嗰場亦都係冇寫到究竟係應援場定係非應援場嘅。我想講有半個戲院嘅人企咗起身，有半個戲院嘅人係冇企起身咯。即係如果你依家講緊係即係點講？如果你講緊依家係即係淨係喺個位度叫話支持乜乜乜咁樣呢啲，我 OK 嘅。但係如果你要企埋起身，我真係唔係咁 OK 啦，要企埋起身。企埋起身，仲要揮動佢嘅拳頭，唔係揮動佢嘅應援棒。呢個揮動應援棒我可以接受，叫出嚟我都可以接受，企埋我真係唔係咁想啦。唉，跟住仲要有啲人好興奮，特別興奮，過分興奮啦。跟住想講台灣又係同一時間有一啲咁樣嘅應援場同埋唔係應援場噶嘛。話好似聽嗰啲現場嘅人講話，好似感受到地震咁啊！喺個戲院嗰度地震啊！嘣啊！因為啲人係好誇張，佢哋係啊誇張到咧，跟住係有個職員入嚟叫佢哋唔好跳咧，跟住佢哋係集體哇投訴。集體投訴話哇嚇你應援場點解唔俾我跳啊？點解唔俾我咩啊？跟住之後人哋話其實應援場係冇諗住俾你跳，你係可以企起身，你可以彈啊，但冇諗住你係要跳喎。我諗應援場應該係淨係諗住俾你哋叫，係冇諗過你哋會企起身住去跳埋咯。我覺得。哇！佢真係以為自己睇緊演唱會你就可能企起身或者跳兩下咁樣。唉，我都唔知。我未啊，我未睇過應援場嘅演唱會，我亦都覺得未來係唔會有呢個機會。所以我係想要嗰啲靜靜地睇呢一個演唱電影版，因為佢只係電影版，佢唔係真係演唱會。係啊，我都係想靜靜地睇㗎。哦，竟然同你一樣。耶！仲有咩講啦？冇啦，即係咯，呢個就會係日本同香港嘅差別咯。哦，咁但係日本唔會有嗰啲咩早場平啲嗰啲噶嘛？因為佢已經本身係已經某一日已經有優惠。唔係都會有，佢會有早場平同埋夜場平咯。哦，即係佢就算係會員都我會有。呢個夜場係8點後已經叫夜場。吓，咁早啊？咁早8點後？係啊，跟住你所以如果你係睇8點後嘅咧，我記得好似係千五定唔知1600，你就已經可以睇到戲啦。哦，咁好似都冇嗰啲逢星期幾嘅優惠咁優惠咁。係啊，逢星期三嗰個優惠應該係最優惠啦，有1200。哦，咁我話應該大家都 group 晒去星期三睇。咁又唔一定嘅，我自己個人我就基本上我睇戲，如果有人問我睇戲，我就會問，可唔可以星期三啊？我會咁樣咯。咁如果買到咪星期三咯，買唔到咧星期四得唔得？唔會買唔到㗎，因為我係會員嚟㗎嘛，我係會員，我可以比普通唔係會員嘅人早3個鐘提前買飛㗎。哦，吓就即係佢哋話佢開飛嘅第一日早3個鐘，定還是每一日？唔係，即係例如我當星期五我當美國隊長啦，事實上真係美國隊長嘅時候出現咗呢個情況。咁美國隊長嗰套戲咧，佢就香港唔係香港係逢星期幾上我唔記得，日本係逢星期五上新戲嘅。咁即係如果星期五你想買星期五嘅飛咧，你就係星期三已經可以買，即係講緊星期二嘅凌晨，即係星期二嘅夜晚12點你就已經可以買啦。但係因為我係會員，所以我可以星期二嘅夜晚9點我就已經可以落 in 買啦。哦，咁即係要都係要第一時間買咯，第一時間去搶飛。係啊，如果你即係多人睇嘅戲，即係唔止 Marvel 嘅戲嘅，仲有即係佢啲動畫嗰啲戲咧，真係搶飛咁樣搶㗎，唔係講笑，真係要搶。係咯，所以我咪就係話，咁你搶到咪星期三咯，你搶唔到咁就冇噶咯喎，即係星期四咯。搶唔到嘅話，我就會問佢，咁再下個星期三咯。啱，你啱。再下個星期三咪得咯，又唔係一句得一次。哇，咁其實佢星期五上新戲，星期三先睇，冇得即刻去衝去睇呢套新戲嘅情況。所以如果你真係好想睇呢套戲咧，你就自己提前買預售。
一下你就硬住食佢個正價。我記得以前 Marvel 嘅戲咧，我就為咗唔想俾人爆嘅時候咧。嚇，我係真係硬住食佢正價，一下就食佢正價，一下食佢預售價，一下咧就夾，一下就睇下有冇辦法將佢嗰個，我咪話睇6套戲，跟住送一套戲嘅，將嗰個係優惠留到去喺 Marvel 咯，可以留幾耐啊？一個月？一年啊好似。哦，咁耐啊，咁耐都咁，真係睇下順會唔會今年之內會唔會上嘅啫喎。係啊，哦，但係你而家唔會啦，你而家唔會睇 Marvel 睇第一場啦。我美國隊長冇啫，哦，你其他都我雷有爭第一場，佢最近都冇乜戲上，咁我係。但係雷霆特工隊我好想睇嘅，雷霆特工隊我可能真係星期五即刻衝過去睇咯，佢一上嘅時候。哦，即係你星期二要準備買飛啦。係啊，即係9點即刻已經報住咁樣咯。你都唔會現場買噶啦，你而家係會員，你盡可能都係手機買噶啦，係嘛？我未試過現場買飛，拜拜。因為講真，你現場買飛嘅話，你通常都唔會係靚位。如果你想要靚位，你又即係可能講緊你係買2-3個鐘之後嘅嗰一場，咁你嗰2-3個鐘你有咩做咧？冇嘢做。咁使唔使好似香港咁，你網上買飛要俾手續費嘅？嗱，呢個又係日本同香港嘅差嘅地方啦，係唔使俾手續費㗎，所以我先會上網買啫嘛。你哦，試下，如果要俾手續費，我一定會喺現場買。係即係香港就係咯，香港就係你要俾手續費咯。所以我未試過係香港，跟然之後要上網買。啊，哦，咁但係你喺香港除咗咪即時復咯。仇者啊，嘅終極之戰嗰套之外，哦，你係點解咧？點解你要俾呢個手續費？點解你願意俾呢個手續費咧？因為嗰時我個人喺日本啦，但係我係特登嗰時買機票係買到我可以翻台灣睇呢一套戲，第一時間睇係啊！喺台灣都要俾手續費係咪啊？台灣要，跟住然之後我叫我 friend 同我講你幫我買啊，你係會員嚟嘅嘛，因為佢都好中意睇戲，佢話你幫我買，你會員嚟嘅嘛，我翻嚟之後見到你我俾翻錢你，跟住然之後佢又係係係。幫我買，係就係咁樣咯。哦，哇！咁嗰陣時復仇者真係好睇嘅。係啊，所以即係基本上嗰陣時 Marvel 嘅戲，你全部都一定要，你係要準時9點已經要報住個網站，跟住就一9點你即刻 F5，跟住就衝入去買飛，你唔可以有猶豫，你一猶豫你就撈唔到個網。撈唔撈個網就會俾人係咁爆，係咁爆，係咁爆。係啊，Spiderman 嗰時我就俾人爆撚咗啦，好嬲。我都記得你之前講過。因為遲咗1個月上，我已經係 block 鳩晒所有同 Marvel 有關嘅 fan page 啊、Instagram account 啊，我屌你老母！好即係佢有時咪慘。會推薦個內容俾你話，我覺得呢個內容你會中意，我就係俾呢啲咁樣爆撚咗啦，我 block 咗噶啦已經，但係都避唔過呢個推薦內容咯，屌佢！你後來有冇解翻開人哋啊？咁我梗有解翻開佢哋啦，我唔解翻佢哋，我點樣吸到呢個最新嘅 Marvel 資訊？好笑。即係你就算你唔好講嘛，Spiderman，你依家史迪仔日本呢邊都係遲唔知半個月定1個月。哦，佢6月先上嘛，之前好似睇到。係啊，6月先上。嗰個你都唔會俾人爆噶啦，你都唔介意啦，係咪啊？但係冇關係。佢好搞笑㗎，佢6月先上咧，但係佢又唔係就翻史迪仔日上嘅，佢係史迪仔日之前就上咗咯，10幾號。幾時係史迪仔日啊？ 626咯。哦，唔好意思，唔識啊。笑死！佢實哦，驗編號係626啊嘛。哦，我會為咗你上網睇呢一套戲啊。妖我冇辦法為咗你入去戲院睇呢套戲。點解啊？唔值得睇咩？我覺得佢個 3D 做得幾好啊！史迪仔就係史迪仔個 3D 做得幾好啊。都冇理，你喺日本，你話真係我陪你睇，OK 咁樣，但係唔係喎，我好中意嗰套戲㗎，你自己入去睇啊咁樣。我係真係有為咗呢個雷霆特工隊同埋史迪仔，我真係有掙扎過。我不如5月尾翻嚟香港一轉，我真係有咁樣掙扎過。最後取消咗啦嘛，最後為咗9月而取消咗啊嘛。最後因為我9月要去大旅行，所以我就取消咗。如果9月我唔係去大旅行嘅，我應該已經買機票嘅。
咁9月重要啲，難得去到咁遠。係啊係啊係。喺睇戲呢度用冇啲咩其他特別呢？特別即係冇啦，我會覺得即係整體嚟講，好矛盾啊！我會希望呢兩個香港同日本呢兩個地方，我會希望佢哋可以第攞中時可以間。進化到，佢哋可以吸收到對方嘅優點咯。我希望即係例如你香港嘅話，我希望啲人睇戲唔好講嘢，上網買飛唔使俾手續費，同埋啲人會坐喺度睇埋最尾片尾。應該唔會啊！咁你去香港係咪都有睇埋最尾片尾啊？如果個 staff 唔係好熱情咁望住我嘅話，我一定會坐到最尾。香港我記得我都有曾經坐過最尾嘅，即係唔係 Marvel 嗰啲明知有彩蛋嗰啲，但係有其他戲都有坐過最尾嘅。佢又冇好熱情咁樣掃地喎，冇 DC DC 係咪？嗰啲唔係，都唔係。佢又冇趕你走嘅喎，但係佢亦都冇用行動去趕你走，亦都冇用眼神巨人去 4D 有趕你走。片尾咯，巨人 4D 有片尾。哦，你呢個資訊好吸引，但係咧，我想講咧，我想講，我聽完咁樣講之後咧，我諗我都唔會想喺日本睇戲咯。雖然對佢嗰個點預售，解啊？雖然對佢嗰個預售實體券覺得啊，真係幾靚，可以收藏，同埋對於佢個電影長康嗰方面係有啲興趣，但係在於我一個外國人嚟講，佢冇字幕，又或者佢淨係得日本字幕嚟講，真係有啲困難。你睇港產片就唔需要日本字幕啦。我睇九但我龍城睇港寨嘅時候，我產片點完全解要去日冇睇過。本睇？我睇九龍城寨，我完全未睇過佢嘅日本字幕。所以咪就點解我要去日本睇港產片？點解我唔喺香港睇？但係就算喺香港睇，我都希望我睇有字幕，即係我係需要有字幕嘅，但係我唔需要廣東話字幕。哦，OK OK，明你講咩？明你講咩。我依家等緊日本想破地獄，想咩？破地獄。我破地獄。你睇我講咗幾耐？我應該講咗好耐，我應該由11月尾係啊，講到而家。你講咗好耐好耐好耐啦，究竟係會上定係唔會上，定係你麻木地咁樣等緊？我麻木地咁樣等緊，因為佢喺日本嘅香港電影節嘅時候上過嘅，跟住同埋咧九龍城寨，我想講九龍城寨咧喺日本好 hit 啊，hit 到爆炸。咁我唔知佢會唔會食住呢個勢，跟住再推其他香港電影。哦，但係好似而家香港最近嗰套《蜀夢》都好似話係好正噶嘛？咩啊？叫咩名話？你講多次，我未聽過。我依家 你未聽 search 過啊？贖金個贖，發夢個夢，蜀金個蜀，唔識蜀打咧係咪？金個蜀係邊一個？係我唔知邊一個蜀。一個貝字邊加個賣嘢個賣字。賣嘢個賣字，杯字。哦，我見到啦，見到啦。蜀夢唔係叫贖罪啊。睇先，夢啊，好似講係心理驚恐嚇，懼電影。好似話好多人都對呢套嘢好期待。3月27上啦，佢真係上咗2日啫喎，即係我哋今日錄音嘅呢一日。張家輝唔好話俾人聽，自編自導我哋幾時錄音啊？係有乜所謂啫？呢集出嘅時候，我唔怕話俾大家聽，大家聽到呢集有機好大機會係4月尾或者5月頭。應該5月喎，應該係5月噶咯喎。我係應該大機會係5月頭係。好似講驚慄電影嚟噶嘛？呢套好似係啊好似幾係啊有興趣。我就咁望，好似都幾考演技咁樣咯。我覺得你如果有得揀，你會睇咯。即係如果係無論你喺邊一個國家，因為我唔知你日本你話呢一揀定個蜀夢呢台灣一套，我揀。真係唔知喎呢套。係咩？我覺得你應該係會睇嘅人嚟嘅喎。但係我對香港嘅心理恐怖電影，即係我唔係話佢唔好睇，但係我真係冇特別係話就覺得哇真係好驚豔咁樣。哦，整體即係你唔係中意睇，佢係犯罪片、劇情片咁樣。類似係，我以為你係都幾中意呢一類電影啊。我唔一定啊，因為我本身我自己睇戲嘅範圍，我覺得其實都算廣，即係除非可能你係有一啲戲佢即係點講咧，好講到明就係為咗要攞嗰啲乜嘢電影獎嘅嗰啲咁樣嘅藝術戲，嗰啲我就真係唔識睇啦。但係咁你會唔會其餘嘅睇白雪公主啊？浪費錢，浪費錢兼浪費時間，可能會為咗皇后睇嘅，為咗皇后咯，但係但係真係為咗皇后得嗰唔係好多幕啫喎，但係我唔會入戲院睇咯。太過俾人踩得太過勁。但我唔中意嗰條女。嗯，
近真係會諗住係一定會去戲院睇嘅戲就係真係雷霆特工隊咯，史迪仔要諗諗。哦，史迪仔，你如果有你都未必會去啊，竟然。佢翻譯真係好差，我諗緊定係即係佢個史迪仔唔會急到哦，唔會急到好似雷霆特工隊咁。點解雷霆特工隊要咁急嘅原因係因為裏邊會含有大量嘅資訊，同埋一定會好唔易俾人爆雷，你明唔明啊？主要如果唔係係嘅話，我都會等到俾人爆，上網嘅。係啊，主主要係俾要係俾人人爆。爆啊。係啊。如果唔係，我係會等到上嗯，岸有得睇中文字幕嘅時候嘅為止。但真係呢個真係你只要遲嗰幾日睇，你成個網都俾人爆到不得了。咁冇啦，冇啦。係啦，美國隊長就好似冇咩人爆香港幾時睇咁，啊？都唔見有人講咁滯。哦，香港都4月30先上《雷霆特工》。哦，係啊，黃金周，所以咪就係我嗰時諗緊，本身諗緊啊，我要唔要黃金周翻嚟咧，順手可以睇埋雷霆特工隊咁樣咧。我嗰時係咁樣諗噶。冇啦，可惜啦，你喺我點解嗰個又有嘅嗰個殺神又開始嘅？第五集啊。講個女人啊，哦，外嗰個女傳。有佢首先係佢係外傳翻外篇咁樣咯，即係你本身你有冇睇呢套戲噶？我講得噶。你講得嘅，因為我同你一齊睇噶嘛。你邊度同我一齊睇？冇，你邊度同我一齊睇？有同你一齊睇過其中一集。哦，其實屌，我問你係咪1至4集都睇晒啊？係啊，睇晒。哦，你睇晒，OK，咪因為佢呢個咧，我唔記得第3定第4集嘅時候，你咪已經知道其實佢男主角本身，哦，等先呢度要講一講，大家如果未睇嘅，千祈唔好繼續聽啦，你可以停噶啦，因為呢度就會爆雷噶啦，之後。係啊，張煙。係呢度同需要 cut 嘅人講聲再見啦。咁如果已經睇咗嘅人可以繼續睇我哋鳩噏啦。咁呢個就係佢唔記得第3定第4集嘅時候，你咪已經知道咗男主角係有曾經隸屬一個俄羅斯嘅殺手組織嘅。哈哈哈哈。咁佢芭蕾舞呢個番外篇就係講呢個殺手組織點樣培訓啲女仔。哦，但係就唔會有佢噶啦，咁即係咪唔會有佢咯？冇佢。哦，有冇佢咧？好似有聽聞佢有客串，有冇咧？咁可以睇下喎，可以睇喎呢套。我係有興趣嘅，呢個我有興趣嘅，但我又覺得，因為考慮到日本嘅翻譯咁屎嘅情況之下，我可能最後就變咗等上網睇。哦，咁都係。因為呢個俾人爆咗都冇乜所謂噶啦嘛。哇，點解超人又有新，但係我唔識佢嘅呢個超人，又係新超人電 DC 影啊？嗰個超人係啊。我 DC 冇啊，因為之前嗰啲已經廢咗啦，佢要重啟啊。哦，即係哇，你佢再真係唔留意呢啲噶喎，你真係唔留意呢啲噶喎。係啊，好勁啊！我講咩你都知嘅，我再講一套睇下你知唔知先。哇，侏因為我真係羅紀又有。好中意睇。係啊，侏羅紀呢個好耐之前嘅消息嚟，我唔記得好似暑假上啊嘛。7月1號啊！係咯，暑假檔期上咯，係咯。哇，好勁啊！你咩都知嘅，再講一套睇下你知唔知？頂。哇！死神來了啊！死神來了有啲興趣喎。係啊，最近會上，我諗緊黐線，好癲啊！呢條友。諗緊可唔可以去戲院睇？唔係，我好奇點解呢啲咁基礎嘅嘢，點解冇人知啊？係我唔知啫，我諗其他人都知，係得我一個唔知。哇，有興趣呢個啊咁。你講嘅呢啲全部都係商業大片嚟，點會唔知啊？我揾唔到細 B 級片啊！我可能就唔知，你講 B 級片我就可能唔知啦。哦，呢套你一定唔知啊！忍者亂太郎，你真唔可以知啊！點會唔知啊？忍者亂太郎大佬點會唔知啊？佢都係佢之前喺日本上好 hit 咯。我想講咧，好基啊呢套戲。係咩？即係你話亂太郎？忍者亂太郎唔係你陣間我哋呢個錄完咗之後，你睇一睇忍者亂太郎佢呢套戲嘅預告片，你真係會覺得基到不得了。你本身有冇睇過忍者亂太郎嘅動畫？唔係就係睇動畫咯，睇動畫咯，咪就係。OK，跟住然之後，但係佢個人你大概知啲角色噶啦嘛？係係。你唔係，你陣間睇晒成條佢嘅預告片先，你就會明噶啦。哦，OK。你就會明點解我話好基，因為真係好基。佢咪走呢個路線啊？而家要我有啊，因為我冇實際睇呢套戲，但係點解我會知道呢套戲嘅原因？因為佢喺日本上嘅時候，我台灣同埋香港嘅朋友佢哋就好激動咁樣講呢套戲裏邊好符嘅 CP，所以我就知道呢套戲。
我本身就土井老淨係師知呢套，係土井老師同邊個咧？我唔講出嚟啦，費事爆雷啊！唔係就係同嗰個啫咩？佢仲有第二個嘅咩？邊個啊？邊個？你講邊個？嗰個有胡鬚嗰個有粒癦嗰個成日扮女人嗰個。你睇過你未睇過預告片？你真係陣間睇過預告片？因為係咩？就係因為我本身淨係知道佢有上，但係我冇乜特別興趣睇嘅。但係點知日本上咗冇耐之後，香港同台灣嘅朋友暴動咗，哇！真係好酷啊咁樣，跟住我就好大概咁樣知道咗呢套戲嘅劇情係乜嘢。咁一陣間要睇下先。咁仲有一套咩《死亡輪迴》呢套你肯定唔識，美國外國片嚟㗎，外國片驚慄片。你會唔會可以講英文名？ Until Death Die Die 就係 Done 咁真係唔識啦。死亡輪迴等我睇下先，死亡輪迴係由嗰個咩嗰個鬼修女嗰個。鬼修女唔識喎。好嘢，終於啊，各位，終於有一套，除咗佢考我英文之外，終於有一套佢係唔識嘅。唔知喎呢一套，等我睇下先。即係等一睇佢預告先。但但係本身呢啲片就比較會係我自己，即係覺得哇好有興趣，我一定要睇嘅片，好少咯。即係除非有 friend 叫我一齊睇，咁我就會睇下咁樣。哦，你唔係咁睇驚慄片嗰啲嘅。係啊，但係我要解釋唔係因為我驚啊嗱，真係唔係因為我驚，我唔驚呢啲嘅。哦，我要解釋，我係驚我唔會入戲院睇嘅，但係我會上網睇嘅。我有睇過鬼修女嗰個系列，嗰個導演佢哋拍出嚟嘅嗰一紮鬼片，我有睇咯。有嗰個28日後，而家有個28年後啊？呢個你又知啦，定呢個我知啊，呢個唔係好佢，因為佢消息啱啱出嘅時候，好多人講咯。使唔使講咁耐啊？我記得佢呢一個佢已經係第3個系列係咪啊？佢除咗28日後，佢之前仲有咗個28個星期後啊嘛，我記得係嘛？係啊，跟住之後，總之就係依家就廿，總之佢一定要撚28咯。係啊，而家年啦，可能再到後期係288年後。佢28日後係喪屍片嚟，我唔記得我有冇印象。係啊，我記得好似有睇過呢個系列，我唔係100% sure，但我記得好似有睇過呢個系列。我都有睇過，因為嗰一期喪屍片實在太多啦，嗰一期，所以我自己睇完，我完全唔記得個名咯。我都係，冇諗過佢仲有年後啫，冇諗過佢仲有之後。係咪真係好好睇啊？呢一套其實我又唔係覺得話真係好好睇啫喎，喺喪屍片界嚟講啊，我覺得啊。你係咪日同埋星期都有睇？我有睇過日星期，我應該有睇過，但係我唔肯定自己，因為我完全唔記得咗星期呢個名。我依家睇緊維基嘅簡介，呢個系列我應該冇睇過，我冇印象，因為我睇完佢嘅簡介之後，我冇印象，應該係未睇過啦咁。你咁可以睇下喎，吸引。趁依家我冇得打機，我可以睇下。呢兩日冇得打機。咩啊？你睇動畫你睇晒啦咩？你都未睇，你做咩唔睇動畫？你做咩要睇？我本身唔值得你睇啊！我見呢兩日冇得打機，我係諗住開嗰個係咪2號證人定係2號陪審團？我本身諗住睇嗰一套，因為嗰套都係好好睇，我聽翻嚟。我之前亦都係勁有興趣，只不過因為之前一路掛住打機就唔得閒睇，跟住我就見依家冇得打機，跟住我就諗住開出嚟睇。係點知？點知無啦啦你唔記得尋日定前日同我講我獨自升級，跟住咁我睇動畫啦。因為呢度我哋臨收之前再解釋一下點解我哋呢個咁早錄音，但係會5月尾先出。個原因就係點解會咁早錄音咧？其實平時我哋唔會錄得咁密，但係因為純粹因為呢兩日咧，我部機壞咗，即係佢個壞係咩咧？佢個 GPU 壞咗，咁就搞到我可以普通上網，但係我冇得打機。咁跟住然之後我就問 Honey，咁其實你得閒嘅話，咁不如錄音啦，因為我依家冇得打機嘛，咁我哋好得閒嘅啦嘛。哇！今個月我哋錄咗3次音啊！我哋今個月係啊，依家仲未4月啦，我哋錄咗3次啦就已經。係啊，所以我預計我4月應該可以休息1個月咯。係你4月應該係可以休息嘅，我哋下一次再錄應該就係5月頭。因為暫時冇咁多嘢可以講啊。咁你，我亦都覺得我哋呢1個月應該儲唔到啲咩話題咯，所以如果大家有啲咩特別嘅話題想聽，麻煩你留言幫下我哋。希望有人幫我哋啦。
如果唔係就要揾外掛，如果唔係我哋就要獨自升級噶啦。我哋獨自錄音咋，我哋只有。我哋獨自錄音啊，係啊，到時我哋獨自錄音啊。唔知啊，真係要諗下又有咩可以講咁樣咯。係。你係完全打唔到機咩？你有冇開過啊？開唔完全開唔到，你唔係有兩部電腦？唔係，係可以，你可以開。唔係，我依家都係用打機部電腦嚟同你錄音㗎。哦，我哋好閒話家常，我哋咪要拜拜。係我哋最尾，我哋諗住收㗎啦。OK。係啊，總之呢度我哋如果有咩講漏咗，就應該唔會有啦，係嘛？係啊，但係如果你有咩想挑戰 Miyabi 嗰啲對電影嘅記憶啊、知識嗰啲，我歡迎你隨時啊挑戰一下佢啊，講咩都得㗎，佢可以即刻幫到你㗎。冇咁誇張，冇咁誇張啦嗱。我好少睇港產片嘅，如果你問我港產片嘅話，我答你唔到。我好少睇亞洲電影，因為我連日本戲都唔係話睇好多。我可能你講個名出嚟，我可以答到你。哦，我知呢一套，但係唔代表我有睇過佢內容嘅。係就係咁，就係咁，今日就係咁，再見，拜拜。